睇題目就肯定係做數最緊要嘅習慣，亦都係最基本。睇題目嗰個要求咧，唔係淨係睇啊，最緊要係 take action。take action 嘅意思即係咧，我哋要寫識唔好睇完咧就忘記咗嚇。如果你忘記咗，其實就即係等同於冇睇嘅。我哋睇睇呢一題咯。呢一題咧係小四四則運算嘅應用題都係好常見嘅題型啊。Jimmy 成日有個心得就係咧，睇題目尤其是都比較多文字嘅題目咧，我哋睇咗題目問咩先譬如呢一題目係關於買嘢啦，係問找咗幾多錢喎。咁我哋睇咗咧，我哋有個心理準備，我哋係要計找翻幾多錢嘅即係要計減數咯，係嘛？咁而家開始正式睇題目啦。牛奶10瓶售80元，咁即係1瓶咧就係80除20啦。咁呢度話順便計翻喎牛奶6瓶咧，即係80除20乘翻6啦，係嘛？先除後乘嗰個技巧啦。咁繼續睇啦，跟住橙汁橙汁1瓶售7元，咁即刻處理翻呢度啦。橙汁6瓶咧就係即係7乘6啦，係嘛？咁我哋習慣咧，我哋已經睇咗嘅資料就俾個 tick 好佢，好簡單，俾個 tick 好佢即係代表我已經 take 咗 action 啦。呢度 take 咗 action 啦。好啦，跟住去到汽水嗰句，汽水我哋係唔使買汽水嘅喎。咁呢一句就好明顯係多餘嘅資料啦。咁我哋睇完先知係多餘好啦，跟住咧就講緊負100蚊啦負100蚊喺度咁我哋基本上咧係嚟到呢個階段咧，我哋都 ready 啦，我哋都 ready 去寫翻呢條列式啦，係嘛？咁你見到我係一路咁樣砌，我一路咁樣砌翻條式出嚟咁我感覺係良好嘅係好有信心係會寫得啱條列式嘅。咁亦都係啦，最後都再 check 一 check 係咪回答緊嘅題目呢條題目咧係問找翻幾多錢再 double check 一次係啦，冇問題啦，咁就放心啦。有陣時同學仔咧顧住做咧，可能會計咗係總共要俾幾多錢啦，就唔係計找咗幾多錢唔緊要，有呢個習慣，最後 final check 睇多一次題目問乜嘢，雙重保障咁做一啲比較長啲嘅文字題咧，整理資料咧，確實都真係好重要嘅，係可以避免好多 careless mistakes 㗎。咁我覺得呢方面嘅訓練咧，其實由小學咧就係應該要開始嘅。呢一題咧係關於小二加減應用題。唔好睇小呢題目啦。睇起上嚟咧好似好簡單，好似好容易理解，但係實際上咧，同學仔做起上嚟咧好容易搞錯啲加減數嘅。好啦，咁我哋整理啲資料家進睇翻呢一句家進佢係高啲嘅，高啲我哋首先畫一個向上嘅箭嘴啦，好簡單，唔需要寫好多文字。向上嘅箭嘴代表高啲咁我寫翻+10啦。然後咧呢一句又小心啦家進矮啲嘅喎咁即係尾期係高啲咯，係嘛？尾期高啲係向上箭嘴咯然後先寫翻+3咯最後睇翻最開頭呢句啦，小加矮啲向下箭嘴啦，然後就寫翻減8啦咁即係有個習慣諗咗高定矮諗咗多定少，然後再判斷用加數定減數咁最後寫翻條列式咯成個過程咧係好容易跟嘅。咁呢一題就係關於中1 percentage 嘅文字題啦咁題目咧都係比較容易理解嘅睇起上嚟咧就好似好容易咁但係實際上做起上嚟咧都係比較多同學仔係會寫錯列式嘅咁所以我建議你大家咧都係整理好啲資料譬如呢條題目其實係涉及3個人3個人佢哋郵票嘅數量咁我哋都係啦，畫翻個表出嚟3個人咁我哋用箭嘴去代表佢哋之間嘅關係，譬如 Edward 咧係比起 Polly 嘅數量多20% 啦 ，Joe 比起 Edward 咧就少20%。好啦，咁完成咗呢個表咧，我哋可以對住呢個表咧開始去計數啦。譬如阿 Joe 呢度咧，我哋可以用乘數啦，用簡單嘅乘數咧就計到咧阿 Joe 有270張郵票。然後去到 Polly 咧，我哋就小心啦。我哋見到 Polly 咧，我哋用個 unknown 代表佢，咁我哋就識得好自然咧會寫翻條 equation 出嚟。然後用 equation 咧揾到阿 Polly 咧288張郵票，咁你見到成個過程咧係感覺良好係好有信心嘅。呢題係關於中1啦 equation 解方程嘅文字題啦，呢啲題目都係好常見呢啲題目咧係關於Mary 啦同埋佢媽媽嘅歲數咁我就建議你哋可以畫個表出嚟而家嘅歲數5年之前嘅歲數咁我哋填好呢個表佢整理好晒嗰啲資料然後我哋再根據整到好嘅資料咧，就可以砌到條 equation 出嚟咁你成個過程咧係感覺良好嘅，係好有信心自己係會做得啱嘅。小4開始同學仔開始接觸份數嘅題目啦咁份數就當然係要化簡啦咁呢個都唔需要多講啦咁主要提翻初中嘅同學仔啦，因為中學都做好多代數啲題目
algebra 咁譬如呢一題咧，原本呢一步咧係最關鍵㗎嚇，但係有啲同學仔咧可能做完最關鍵嗰步驟咧唔記得咗簡化其實跟住呢步都要簡化喎跟住仲有得簡化跟住仲有得咧抽埋個 common factor 出嚟，咁先為之做完㗎，即係要成為一個習慣習慣最後 final check 睇下個答案係咪簡化咗嘅。轉單位嚟講咧，大部分同學其實都係熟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有陣時同學仔可能會唔記得咗去轉單位，譬如呢一條應用題我哋做應用題咧，首先就要留意唔同嘅單位呢一度係2萬星咁但係呢啲邊長咧全部都係米喎咁我哋就有需要咧將呢個星咧轉翻做立方米嘅咁應該係第一時間做題目第一時間就要留意嗰啲單位嗱咁我有個心得就係咧喺個列式嗰度寫埋單位，寫埋單位咧咁就保證你一定係會記得轉單位譬如呢度我哋寫咗2萬 meter 啦嗱呢啲 meter 我哋都寫埋佢喎咁去到下一步咧我哋就會記得啦，一定會記得轉翻做 meter cube咁呢個習慣咧希望係可以幫到你哋喎。數學題目咧通常就有2類啦，第一類咧就係真係容易嘅，一睇就知道係點樣做嘅，係平時做得好多嗰啲題目。另外一種係比較難嘅，係需要時間去諗，甚至你花好多時間都未必會諗得到嗰啲題目咁呢啲就為之比較難嘅題目咯咁面對呢啲難嘅題目咧，我哋係要有啲準備先可以應付得到嘅，即係具體啲嚟講，我哋係要準備個 mindset， 準備個思維即係嗰條題目係關於啲咩 topics 嘅譬如係關於 percentage， 係關於揾 area 嘅，係可以用到 equation 去做嘅。有啲 topics 係會比較難去察覺嘅，尤其是關於圖形嗰啲課題譬如關於三角形嘅咁主動去留意三角形咯睇下有冇直角三角形睇下有冇等腰三角形等邊三角形，主動去留意呢啲特徵啦，咁就可以將個範圍收窄。留意嗰條題目係咪平時做過啲題目啦如果係做過，咁咪跟翻個程序去做咯可能個算式會比較複雜可能幅圖係比較複雜，但係個程序係唔會變嘅放膽去做。如果係未見過嘅題型咧，都唔緊要㗎，跟翻最基本嘅概念諗翻起最基本嘅公式盡量將識嘅嘢寫出嚟，呢個係好緊要諗到有關係嘅步驟咧就寫出嚟，然後再諗下一步應該要係咁嘅流程嘅。咁千祈唔好淨係諗唔寫，淨係諗唔寫咧，你可能你諗到 step 1， 諗到 step 2，跟住你就諗唔到 step 3嘅，因為你冇寫出嚟咧，你就會覺得亂亂就冇辦法繼續諗落去嗱。咁我哋做數學卷咧，如果有時間剩可以復卷咧，本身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最重要咧，我哋點可以利用有限嘅時間咧，去揾到最多嘅錯誤嗱。咁我有幾個心得第一個心得咧就係我哋首先 check 一啲最明顯嘅錯誤啦，譬如有冇寫單位有冇寫啱單位有冇份數有冇化簡啦，代數式有冇化簡啦，嗰啲近似值有冇跟題目嘅要求啦，有冇回應題目譬如題目係問面積，我哋會唔會計個周界咧諸如此類，係可以好快察覺到自己有冇做錯嘅。咁另外我哋可以花時間去睇咗我哋比較容易做錯嘅題型啦或者容易做錯嘅 topic 譬如我比較容易做錯關於百分數嘅題目我比較容易搞錯個分子分母嘅咁我就花時間去睇清楚個分子分母咯咁有時間剩我再去睇翻份卷嘅其他部分啦咁另外我哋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去 check 卷譬如嗰條題目係關於減數嘅咁我咪可以試下用加數去 check 翻咯，而且計加數係容易過計減數咁我哋用另外一個方法去 check 咧，其實係可靠好多嘅。嗱咁始終咧，我哋目標咧第一次做咧，我哋係要做啱佢嘅如果第一次做啱咧，咁其實就唔需要復卷或者我哋復卷嘅範圍咧就唔需要咁大始終我哋復卷嘅時間有限咧，我哋係未必會揾到晒所有嘅錯處嘅如果我哋成日依賴復卷咧，咁就會容易係心急因為我哋想預留時間復卷咧，就好自然就會心急心急就會容易犯錯咁其實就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喎。